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 Two Step Ahead，我係 Marvin。馬飛啊，冇錯，我哋今日嘅嘉賓有 Jeff，多謝 Jeff 啊，係。魔術大師專訪，即係喺商業演出界咧，即係我覺得響 close up 又好啦，stage 又好啦，partner 又好咧 ，Jeff 都係其中一個最出色嘅香港嘅商業演出嘅魔術師嘅王者。我第一次聽你個名嗰陣時，人哋同我講你係商演之王。呢冇根據嘅稱呼啊，得多謝。香港係一個商業嘅城市，味比較重嘅一個城市啦咁講。咁而香港嘅好多大品牌咧，即係會揾阿 Jeff 咧去做表演，佢啲客通常都唔係淨一年，係好長期地咧都會去揾佢去做表演嘅，都好出名嘅大品牌啦。咁有啲咩就上去個 website 度睇就 OK 㗎啦。咁唔方便開名啦啲大 brand。咁但係啲客就價添啊嘛。係價錢今日都唔會講嘅。咁如果各位想知嘅話咧，就PM 我睇下點樣可以傳譯翻去俾大家知道咧，咁就 OK。揾 Two Step Ahead有冇8折優惠啊？好啦，你做我做你經理人得唔得？我係開始得非常之遲嘅，即係我原本係即係大家早啲開始係多啲時間學會好啲嘅嘛，但係我係非常之遲，係第一我身邊冇呢個 resources， 我可以知道去邊度學啊。咁係點咧？即係一開始我諗好細嗰陣時，我諗個個人都係一樣啦，就係好中意睇 David Copperfield， 係咪？係。但係細嗰陣時，我由細佢啲 DVD 啊嗰啲嗰陣時係 VCD tape 都有，咁我買咗好多喺屋企睇。我係純粹好欣賞，好中意睇，但係我又唔覺得呢個係一個人做到嘅嘢，我唔當佢係人。即係佢識飛㗎嘛，好似去睇 Matrix 咁樣。係啊，睇 Matrix，我就覺得呢啲唔係人睇，我好中意睇，我係永遠都唔覺得呢個係我有機會可以接觸到嘅嘢。Until 我去到大學，我唔記得咗 year 幾啦，可能係後邊2年就 David Blaine 嗰陣時就開始有佢個 exposure， 係啦，嗰陣時係啊，發現佢即係佢做啲 close up magic。咁我先發現，咦唔係喎，呢啲可能係人可以做到嘅嘢嚟喎。咁嗰陣時又，但係都覺得好勁，係嘛？覺得好勁。嗰陣時係2000年，係啊，都係嗰啲時間左右啦。佢第一先頭到啦，係啦。咁嗰陣時就開始有即係比較有 YouTube 啊，有呢啲嘢。咁我就上網揾啲 video 學啊，揾啲書睇啊嗰啲，咁就慢慢開始覺得。係可以學到少少嘅，咁開始嗰陣時就淨係俾朋友啊、爹哋媽咪啊、屋企人睇下咯。我從來都冇諗過要成為職業嘅做，即係我冇諗到呢個行業啊！你明嘛？純粹係好中意玩啲 card trick。等我玩 card trick，等我大概做律師先咁。係啊，大家做醫生、律師嗰啲，就嗰陣時就淨係學下啲啤牌啊、銀仔啊，都係其實我諗。同大家都係差唔多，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想玩開始先㗎嘛，點都都係嘅，都俾大家知道啦。其實講緊係好耐以前咧，電視魔術即係講1980幾年、90幾年咧，其實個王者都係 David Copperfield 嚟嘅。咁佢喺嗰邊係做好多唔同嘅節目，哇！又好勁，又飛嚟飛去啦，又做啲刀具美人啊，好多正嘅節目嘅。咁但係去到2000年頭咧，魔術就跳出咗呢一個嘅嗰個廠啊，即係唔止電視廠去拍。即係 David Blaine 街頭魔術。冇錯啦 ，David Blaine 就第一個就叫做街頭魔術嘅電視節目，跟住之後就後面就仲有 Zero 啊等等，直到話香港觀眾識嘅街頭魔法王，都係其實由 David Blaine 咁樣延伸。我嗰時仲有一個㗎，我嗰時睇馮德倫嘅。
馮德倫咧，呢個咧就即係我完全覺得另一樣嘢。唔係我明，但係我嗰陣時我未識嗰陣時咩咪好熟嗰陣時咧，因為都係睇對兵啊，我覺得哇馮德倫同啲明星變冇錯啊！哇！朝早去咗報紙檔，檔度搣爛咗人哋份報紙再還原。係啊係啊，即係馮德倫都係嘅，我哋有機會都可以召喚到佢上嚟。咁但係你就冇諗過做魔術師嘅職業啦。完全唔知道有呢個職業添。係啊，我都冇諗過原來啲小朋友生日係可以，因為我係馬來西亞人嚟嘅，我係冇諗過原來小朋友 party 可以請魔術師，即係我完全冇呢個概念。咁嗰陣時我純粹就係識幾個 card trick，coin trick，總之係 David Blaine 嗰啲我可以揾到嘅咧，我全部你都識做都買嚟玩。我仲記得我頭一個魔術學到就係 David Blaine 嗰個 coin bite 啦。OK。哇！嗰陣時係好辛苦，因為嗰陣時學生又冇錢，又要儲下錢，上網訂，哇！嗰個 shipping fee 又覺得好鬼貴啦，係咪？嗰陣時我收到過咧，我係好感動，我覺得我呢個一個銀仔咧可以行全世界㗎啦，係周圍去係大學學校嘅，見到人就一路做 pan through bill 嗰個。哦，OK，係。嗰支筆係啊，我係做到，我諗識我嘅同學係冇人冇睇過嘅。咁就算唔識我嗰啲，我係去到有一嗱，我咪要揭曉嗰個秘密定咩啦？係。但係我係去到有一個咧，就係啲人可能已經睇到好嚴，跟住行過嚟又係見到我擺嗰支筆喺張台啦。佢又攞嗰支筆隔離一個鎖匙嘅，佢就我唔講嗰個秘密，佢就咁樣。咁我就發現，原來我唔係一支筆可以行天下嘅，咁我就開始又再揾下多啲，學多幾個魔術咁樣咯。嗰陣時就因為 Copperfield 已知魔術呢樣嘢，咁就 David Blaine 佢就 popularise 咗 Close-Up Magic，咁之後好似你頭先都有提起過，咁就去到 Zero。係啊，嗰陣時係我記得我頭一次見到佢真人，佢係令到我頭先你講我有玩嗰啲 card flourish 㗎嘛，我係因為見到佢嘅節目，我先停止咗呢個行為，咁我就開始真係去學魔術啦，因為我有4-5年係不停係 cut 牌 cut 咗4-5年嘅，我覺得係需要好宅男或者獨立先，即係會匿喺房就一路 cut，係同人有零溝通。係嘅，啱嘅。係啊，即係跳出嚟咯，真係變下魔術啊嘛。係。因為嗰陣時有個 mentality 好奇怪，即係會覺得好型啊，識得咁即好有型嘅。但係我真係出嚟做嘢到而家，我係冇用到任何嘢。我諗同大家都差唔多啦，咁之後就慢慢發現咗Darren Brown 啦，例如仲有 Justin Willman 啦，呢啲就係咯。你如果問我最中意睇邊啲，我都係比較 layman 嗰啲，我都係最中意睇 Darren Brown 啦。都啱嘅，因為其實 Cyril Takama 啦，咁佢喺2000年頭啦，2005到2006左右啦嗰啲年，其實佢就做日本嘅電視節目，佢就 mix 咗好多街頭啊或者一啲去鋪頭嘅一啲魔術，就個玩到嘅內容已經超越咗 David Blaine 就咁喺街頭玩，佢喺啲鋪頭度玩啲好勁嘅嘢。大家有睇過最出名就漢堡包咧？係啦，漢堡包。係啦，冇人冇睇過漢堡包，佢喺個牆度變個漢堡包出嚟，咬完一啖就收入去。呢個係影響咗呢20年啲人對魔術嘅見解嘅。係啊，嗰陣時我睇佢有少少好似我睇 Copperfield 少少個感覺就係呢啲我都做唔到啊，做唔到。David Blaine 都 OK 嘅，你除咗話你叫佢即係一個星期唔食嘢嗰啲，我真係係咁啊難啲嘅係。咁而家新一代啦，即係可能觀眾都開始都知道啦，直頭咁其實就 Darren Brown 啦，咁就仍然係喺英國就好活躍，會做好多 show 嘅講mentalism 啦，咁佢做生命魔術嘅。咁而頭先所講 Justin Willman 就一個新世代
特別係近呢幾年啦，咁就好出名喺美國嗰邊好出名嘅一位 Netflix 有節目啦魔術師係啦，有 Netflix 有自己節目啦。我哋之前都介紹係啦，佢嘅一個節目啦。冇錯，之前介紹過 Magic Lover 啦，咁亦都係好多人識佢係喺Magic for Human 嗰度而嚟嘅。咁佢3季嘅 Magic for Human 都係值得推介去睇，好人性化，啲魔術效果係好勁嘅一個節目。我係中意睇佢係因為佢比較生活化啲，係嘛？生活化啲，同埋佢好多嗰啲人性化啲。係啊，佢攞到得意嘅 topic 出嚟講。係啊，好多 comedy 嘅元素喺入邊。因為之前我哋有個我好朋友 Amanda 有上過嚟啦，佢都 inspire 咗我，真係原來我睇咗佢哋表演，我覺得好多呢啲搞笑嘅 element 咧係好開心嘅，即係你睇一個 show 可能睇一個魔術師喺一個 company event 即係15分鐘20分鐘，如果中間有好多呢啲好笑嘅，即係我係覺得 entertainment value 高，即係如果你俾我揀，我會覺得開心過如果我喺台上邊一路飛啊，手插嗰個講入去啊，攞紅帽爆出嚟，但係我覺得好多 comedy 嘢係即係防我嚟講，我呢一刻我係覺得我自己又睇好多嗰啲 comedian 嗰啲，我係覺得呢個暫時呢一方面係我比較中意嘅一種 style。因為我都覺得我對魔術嘅知識或者研究咧，冇我身邊好多朋友咁深入啊。即係 Amanda 啊、Henry 啊、培正佢哋呢 Alex 佢哋係好深入噶嘛。我係好 layman 層面去揀我表現啲咩。咁我通常嘅 approach 就係、如果啲客見到一個魔術，我係希望佢會覺得如果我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係咁都好好喎。例如我講一啲好 classic 嘅嘢啦，即係你變銀紙啊，你開人哋嘅電話密碼嗰啲，即係呢啲係個人，佢就算唔係魔術師，佢都好希望佢可以做到呢樣嘢。成日都會問你可唔可以教我咁樣？係，即係我係偏向我中意去做呢種類型。Instead of 即係當然，你如果覺得我勁到我而家可以喺 poster 入邊掹個漢堡包，咁我都願意做嘅。但係呢啲就平時好難做到噶嘛。係。我由2017年開始就盡量可以做幾多 stage 嘅就做啦。咁我覺得，如果你問我邊個開心啲，咁 close up 一定最正嘅。因為 close up 你唔知啦，大家呢個唔使解釋嘅。咁你同每一個人嘅溝通啊，或者咩係即時噶嘛。咁雖然 stage 我都盡量即係involve 每一個客人或者咩，但係始終嗰個距離係你咁係嘅。你 close up 係冇嘢可以代替。係你30圍，你最角落頭嗰個人，你都係未必照顧到嘅。佢睇唔睇你都成。就算佢有嘢做，就算佢有參與到，但係都唔同你係佢手冇錯啊，冇錯變啲嘢出嚟。講多少少就係我一開始去餐廳做表演㗎嘛，咁我始終 close up 我都做咗非常多年嘅。咁我成日都，你知我哋成日學一個 trick 一路表演，你都會悶㗎嘛，你都會一路學生嘢咁。我又做咗 close up 好多年之後，我就覺得，我想挑戰下試下啲新嘢，因為我冇咩經驗去做 stage 嘅。咁嗰陣時就Henry 啊、Amanda 嗰啲就好幫手啦，我都好依賴佢哋，即係成日大家一齊傾啲嘢。咁就慢慢試咯，由50人 partner 開始做100、200、300去到幾千咁樣，慢慢去試咯。咁而家都好多嘢要進步嘅。咩令到你入咗行㗎？即係有個契機係咩咧？即係譬如我自己，我講少少，我都係有少少似我冇諗住做魔術師咁樣。咁跟住我而家咪都係因為可能阿 Henry 啊，即係 Alex 啊、Marvin 啊呢啲幫我手，跟住慢慢咁啊有啲 job 做咁樣。我而家我或者好快講下我點解會做呢行嘅。其實嗰陣時就頭先有提起，就大學嗰陣時就淨係好中意玩
cartridge 嗰啲啦。咁就亦都唔知呢個係一個行業嚟嘅。大學嗰陣時我就發生咗一件事，就係我都好呢個係一個講笑嘅啫，我就好多謝我阿媽中咗心臟病嘅。我今日有時講笑我都會同佢講嘅，就係嗰陣時我畢業嗰陣時都幾曳嘅，即係喺大學嗰陣時就唔陪屋企人啦，成日唔喺屋企噶啦，成日出去玩嗰啲。咁係有一晚突然間我有我個舅父打俾我，佢話：阿 Jeff 你要趕過嚟醫院喎，即係哇咩事啊？咁樣又話你媽咪喺 ICU 中咗心臟病。我嗰一下咧係好似一個 baseball bat 一棍咁樣打落，即係我一世人嗰陣唔係一世人，我好後生嘅。由細我係冇諗過人係會離開我哋嘅，係從來冇諗過呢樣嘢。咁好彩佢嗰陣時就即係爭少少就救唔翻啦，醫生又救咗。咁佢又話仲可能7年後會再復發嘅。咁我就心諗呢個7年可能係我嘅 second chance， 我可以做一個比較乖仔啦，喺屋企陪到啲屋企人。但係嗰陣時我係啱啱畢業，我又唔知道要做乜，因為我有畢業到嘅，但係就真係唔知要做乜，我又唔想留喺馬來西亞。咁嗰陣時有個機會，我就心諗，不如我都想同屋企人傾，我就話可唔可以俾我去試咩？我就買咗單程機票，執咗兩個篋。一個 keep 就全部魔術嘢，我唔知係攞嚟做咩嘅。總之我好中意魔術，我就乜嘢書、啤牌唔知做咩啤牌帶嘅又附嚟香港啦。咁另外一個 keep 就啲衫嗰啲啦。咁就拖個 keep 嚟香港。嗰陣時我又喺 online 識咗一個friend 啦，咁唔開名啦。咁就佢又好好，佢話我有一個貨倉可以俾你住。我心諗，喂咁孤寒㗎，真係俾我住貨倉，點解你唔俾間房我住？即係我唔了解香港嘅情況，因為我係出身一個好好正常即係正常家庭平民家庭啦，咁樣講。即係有屋住嘅。係有屋住，但係我哋馬拉你有屋住係你求其停車場都可以泊5部10部車嘅。我屋企都唔係算大，我都有8間房嘅，但係呢個係好正常喺馬拉嘅一間屋嘅。OK， 我以前有間房係 king size bed 2個拍埋喺度，即係唔知攞嚟做咩嘅，太多空間拍。anyway， 咁我就 fast forward，咁我就嚟咗香港，我個朋友我就去咗佢屋企先啦。咁我一入到屋企，即係行一行，我心諗呢個係一個入口地方。我就心諗你幾時會帶我上去或者下邊一層去參觀下？已經到咗啦。我屋企就係咁大。係啊，佢就係咁啊！我嗰陣時先為點住人啊！仆街啦，住入口。係啊。咁佢就俾咗一個貨，我叫貨倉啦。我遲啲可以俾相你哋睇。長話短説就講3樣嘢，就係嗰個門口係冇鎖嘅，即係一個窿。係。你隨時可以入去打劫我嘅。當然入邊除咗佢個貨倉係貨，即係擺垃圾咁樣嘅。佢入邊除咗垃圾同我咧就冇其他嘢㗎啦，所以我都瞓得安心嘅。OK， 最深刻就係嗰個廁所啊！嗰個廁所係我係1年，我喺嗰度住咗1年，咁我係凌空去洗手間。OK。咁所以練咗咁勁嘅魔術。係我嘅腳力係 OK 嘅，我可以係凌空咁樣好耐時間都 OK 嘅。anyway， 咁就仲有就瞓覺係會滴水㗎咯，即係咁我就會攞一啲嗰啲紙杯周圍擺兜住嗰啲好啱嘅位，咁入邊擺啲紙巾又冇咁嘈。咁我係呢個情況就住咗1年左右，我都唔敢同屋企媽咪講我係而家係點，因為check你做咩啫？你 check 人哋乜都未有嘢，你好似係啊，即係你屋企咁舒服，你做咩要咁樣？但係我淨係心諗我要
試下，因為都趁後生，nothing to lose，咁我就試下。我完全唔知我可以做啲咩，我每一日就一路 send CV，幾廿份出去就唔會有人嚟嘅。我心諗我仲可以做啲咩？我嗰陣時就有一副牌，咁我就攞去蘭桂坊嗰度逐間餐廳去敲門，就可唔可以俾啲表演機會我啊？咁嗰陣時係好細個噶嘛，冇人肯理你，同埋冇人會申請一個工作簽證，for 一個外國嘅人去你喺香港做嘢嘅。咁我又唔知呢啲嘢，我就每一間敲門，咁卒之揾到有一間，佢就話我係冇咩人工俾你嗰個，我頂籠可以一晚俾50蚊你。咁我就嗰陣時就OK 喎，有起碼有收入啦，有50蚊咯，係咪？50蚊同埋俾一餐飯俾你食，咁我就喺嗰度開始就識到少少人啦。咁好彩地就認識到一個我嘅恩人啦。佢就介紹咗我去澳門返工啦。anyway 長話短説，咁就一路撞跌，咁去到今日好彩都仲做緊魔術，咁我都搬咗我爹哋媽咪嚟香港同我一齊，咁而家大家一齊生活咁樣咯。咁你話我點解想揀呢行啊？係純粹嗰陣時係覺得我要試一啲，即係我唔想坐喺 office 嗰邊做嘢噶嘛。但係我對你嗰陣時 send CV 出去唔係魔術。唔係啊，因為我以前其實讀電影嘅。係啊，我嘅 major 大學畢業，跟住之後就去寄 CV 咁最。我係讀電影㗎，咁啱啊！係啊，讀電影，咁就嗰陣時畢業就心諗。我去拍咩咧？係咪係馬拉？咁我就 anyway 放棄咗嗰個念頭，我就過咗嚟香港。咁啊 Jeff 啊，即係你作為一個職業嘅魔術師，都係做得非常成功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年輕人想入行做全職，或者係當做一個職業魔術師 Go Pro 啊，咁你有冇咩嘢建議去俾我哋鏡頭後面嘅年輕人？而家真係純粹分享下我嘅經歷啦，有邊啲對我係 work 嘅，咁呢個係。可能要傾到聽朝，但係我哋如果好短咁樣講呢，我會建議，除非你係愛魔術愛到你肯去受所有嘅 challenge 同埋一啲苦呢，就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就除咗咁樣就唔好入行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係 OK 嘅，係開心嘅。你要愛到你肯去 go through。所有最難嘅嘢，冇錯。係。如果唔係就其實做as 一個 hobby 咁樣玩都好開心。其實啱嘅，因為即係好快咁去講，其實你當表面風光或者係一個全職魔術師表演，但係真係表演嘅時間係少過你可能出報卡單嘅時間。絕對係。Exactly， 因為你做文書或者做背後嘅 operation 嘅嘢其實係好多，咁你要愛魔術愛到你可以穿越晒嗰啲你唔想做嘅文書嘅 work 或者背後所有嘅嘢，咁你就去做全職啦。仲要練習喎，你一個人練習，仲要做好多嘢喎。係啊，你一個人其實你一個人玩多過你變俾人睇嘅。啱啊，所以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嚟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唔係話嚇你唔俾你做全職，我覺得你想試可以去試，但係你要知道就係背後其實去到一個現實嘅世界，你有好多嘅事情係除咗你表演俾人見到嗰 part 之外，你背後要做好多其他嘅嘢。即係我都係第一次聽阿 Jeff 講，即係你聽佢係由幾極端啊而家，冇錯，對比翻嗰陣時，50蚊一晚加餐飯去到依家。唔係又嗱，你諗下喎，由佢滴水都係揾3餐，但係由滴水到老豆老母嚟一齊生活係唔簡單喎。冇錯，係唔容易嘅，所以就都係嗰句，你要中意魔術，中意到呢個程度。冇錯，冇錯。我先建議你去做呢行，如果唔係就
咁樣平時同屋企人玩下都好開心。仲啱啊！都係嘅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集咧再由 Jeff 喺度咧同我哋傾偈，仲要講多少少咧關於點樣可以做一個好嘅全職魔術師。下集見，拜拜。